大家又係我收次啊！有好多人問我嗰個胎壓傳感器壞咗，冇咗電，即係多數都係冇電嘅啫。除非你拆爛胎嗰時唔小心夾壞咗，呢個要成個總成更換啦。好似呢啲咁啊，係冇咗電啦。呢個係嗰個豐田皇冠嘅咁啊，佢而家冇咗電嘅，佢個電壓係得2點幾伏正常，要3伏以上先至可以正常工作嘅，因為佢電壓唔夠咧，嗰個藍牙接收唔到信號啊，造成佢嗰個胎壓燈啊着咗。咁好似呢啲情況，我哋有好多個選擇，一係換一個品牌嘅，一係換一個原廠嘅，但原廠嘅可能你未必一定有跟車嚟嗰個咁靚。咁好似呢個用咗7、8年冇電啦，咁我哋就選擇最省錢、最效果最好嘅呢，就係更換一個原廠嘅電池。我哋而家度個電壓係得2點幾伏嘅啫，所以依家我哋就拆一個出嚟更換一個電池。依家好似呢個電池升嗰啲升嘅3.3伏，呢個好明顯係電壓唔夠。呢個達斯拉嘅我哋已經更換好啦。呢個佢夾壞咗少少，但係佢入邊嗰個芯片冇夾壞嗰個電路板，咁呢個更換電池都可以嘅。呢兩個已經換好咗啦。呢兩個係正常，我哋測試好。呢個係我哋日產嘅，有好多人話：哇！我買一個品牌嘅都平咗嘅，但係品牌嘅始終都係冇原廠嗰啲數據咁標準嘅。你一換咗個品牌，就係一係反應遲鈍，一係佢嗰啲胎壓數據唔準。咁我哋就好多建議你，只要唔係夾壞個傳感器嘅，就算係同等價錢，我都係換一個電池俾你換一個品牌嘅好。咁我哋而家呢個換呢個電池嚟試先，呢度行開2個點得。咁呢個電池我係攞出嚟啦，同呢個電池一樣，都係型號一樣，佢個容量都一樣啦。咁我哋就直接換一個電池仔咯。呢度啱好啊。咁行返開個燈。好得，咁我哋而家度一度先。嗱，而家呢個我哋度一度先，激活得好快。依家電壓正常，但係佢嗰度喺廿9度0，因為你未加氣，所以依家我哋打返啲風壓膠裝返上車就可以噶啦。有好多人問話你換咁多電池得唔得㗎？我哋已經換咗幾年啦，基本上換咗都係同原裝嘅一樣。呢度我哋係呢段時間換出嚟嘅，應該都有過兩三千個嘅情況。基本上換完都冇問題嘅。所以當你嘅車輛如果一個冇電之後，建議都係4個一齊更換。如果有啲係5個嘅，即係建議5個都一齊換。咁樣咧你就唔使話找嚟找去啦。因為有好多我哋近排換過有好多車之後，佢就壞咗一個，換咗一個。喺呢未來嗰2個月，佢日日都要過嚟換呢個，換咗前轆，跟住又到後轆，所以佢就不停咁嚟要過嚟幾處。因為你嗰啲換一隻都係幾十蚊，即係如果你有時間嘅情況下，當然係冇所謂啦，過嚟3、4處咁換個電池係嘛。如果你又冇時間嘅，建議真係一處性全部更換，咁樣咧又可以確保佢個數據比較標準。咁我哋而家全部改咗，裝返上車。